歡迎由頻道開始前呢，訂閱按讚，今日玩 PUBG Mobile。好啦，今日買啲裝備準備去揾人啦。我都唔知幾耐冇玩 PUBG，已經更新咗好多嘢。你睇，啱啱有巨人啦，又有呢個唔知咩屋啦。呢前面有人，哇！呢個2倍嘅，救命！呢個4倍，哇！等，唔係 OK 咯佢哋。好，打一頭，搞掂咗一個。側邊又有一個打腳，搞掂晒。都係人機包喎，果然係。再揾下一個啦。好啦，嗰個幾分鐘都未揾到有人，咁啊玩下個飛索先。隊友標記上面有個包，我上去執個嘢先。走火，攞一攞先。OK 嘅，有把空投槍，但我已經有啦。睇下再揾下一個喺邊先。隊友標記裏面有一個，睇到未？夾擊佢先，夾擊。啲人呢？喂，邊度啊？冇血先，冇血啦喂！大鑊！哇，補一次，大鑊啦！補唔到。佢哋應該殺到嘅，我相信，一係毒死嘅殺到。食雞啦！好啦，呢條片就咁啊，下集再見，大家拜拜。